哇！喺呢個風和日麗嘅日子，今日德基德約咗我出嚟影嘢，但係我行咗好耐都未見到德基德嘅蹤影喎。啊，明明佢話喺門口等㗎，點解揾極佢都揾唔到嘅咧？咦？前面呢個咪德基德啊？喂，德基德，你唔係約咗影嘢嘅咩？我聽過啦，因為呢度有美少女戰士變身器，咁我又忍唔住。年又過年，共慶歡樂羊年。嗱，過年咧，除咗去拜年鬥利是之外咧，行花市、行年宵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㗎。我而家就帶大家去行啦，耶！我身邊咧就有呢個恒生管理學院嘅學生哥啊！點解你個名叫楊歡喜咁別緻嘅咧？冇啊，其實楊做人咧最緊要係咩咧？係開心啊嘛！大家要歡呼起起！我好中意佢呢個美少女戰士嘅變身器啊！我哋仲有心，仲有個心形嘅。如果睇我哋片嗰啲觀眾有冇跌士卡先？咁10蚊咯，最緊要大家開心嘅。Hello， 你認唔認得我啊？我認得你喎。你埋嚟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係邊個啊？我覺得咧，呢位哥哥仔好有氣氛啊！冇錯，好有氣氛嚟。邊度嚟㗎？我係 Poly 嘅學生。你係賣咩㗎呢度？我哋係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，嚟售賣一啲各式各樣嘅產品。嚇？咩話？嚇？咩話？數字油畫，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產品，只需要跟住我哋嘅 number 畫一畫，填一填色，你都變畢加索。畫到我出嚟㗎？畫到，你想我畫乜都得。你可唔可以借我？好啊。記得收個 channel 啊，德基德 HK 耶！仲有我。記得過嚟50號攤位，肥羊祝福你啊！我喺度等緊你，認住我。係喺我身邊嘅咧就有楊過同埋楊姑噶，你好啊！我想問下咧，近排你同姑姑嘅生活係點嘅咧？姑姑，你又覺得阿過兒對你好唔好咧？好多謝晒啊！祝你哋新年快樂咯喎！呢隻垃圾桶羊仔咧，佢可以岌頭，可以搖頭，甚至揈個頭都得噶。我想應徵啊！應徵啲咩啊？呢個？係啊。我哋仲請緊人嘅。係啊。入職條件係先買500套。先買500套。然後就立即可以翻工。500套真係幾多錢？好啦，俾個優惠你啦，499套啦。算啦，不如我出去打多份工先啦，我先夠錢。我呢個係觀音兵啊，貨女神用嘅，係啊。咁睇得起我嘅，我嘅人去數。呢個咧，呢個執番架啊，呢個執緊番架啦，呢個特別啲。仲有呢個財神啊，新年啊，要有個財神㗎。係啦。呢個咁似我平時剪片個樣嘅。哇！呢個正，呢個正。我識 J。呢個不得了。讀 J。讀男嘅用啊，讀啦。呢個聽日可能啱用㗎 gathering 呢樣嘢。係啊，因為大家都想要。我哋係 Miss and Miss 90。維園146好多嘅，恭喜發哇！呢啲咁得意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咧就係扮翻催淚彈嘅一個嘢，咁佢其中一個功能咧就係打火機。咁呢個係防風火嚟㗎，所以唔會好燙眼。咁另外咧仲有個乜可以裝嘢嘅。咁最重要咧就係呢個 model 編號。咁我哋希望大家呢嚿嘢擺喺屋企，然後有一日你望翻佢，你會可以做到豐富嘅某一個日子。你哋賣咩㗎？啤啤好。咁你哋係嚟自邊一度嘅咧？葵涌 Ivy。你呢個鋪名叫咩名啊？
194號鋪，我波打車，賣咩㗎？波仔，我覺得佢好孤單啊！身為一條孖條，佢竟然獨立一條。跟住哇，有磁石黐住佢嘅喎。你一條孖條，係咪夠晒懷舊咧？你一條我一條。哎，過嚟啊！我見到我啲同類啊，可唔可以一齊照顧上？呢度除咗有我啲同類之外，仲有佢啊！我覺得好神啊！點解會砌到自己個名上去個鋪上度㗎？你哋叫咩名啊？維園131國家。為咗慶祝羊年同埋我嘅 subscriber 係超過100個，我決定寫個福字嚟慶祝一下，大展我嘅文采。呢個就係我寫嘅福字啦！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，利是到來！